咁呢個咧就係問翻第七個 pattern 究竟幾多啦。咁呢個其實咧係憑呢個目測法咧去睇翻究竟個 pattern 係點計啊。咁第一個咧你會見到咧，即係或者係每一行咧每一個咧你都見到打戙嗰個咧都係有4粒嘅，即係第一戙嗰度。咁所以一定咧，即係嗰條色咧一定係有4加有啲嘢啦。咁你發現咧第一個 pattern 嘅時候咧就係4加5啊。咁第二個 pattern 嘅時候咧就係4加2乘5啦。咁第三個 pattern 咧就係4加3乘5啦。咁咧而家咧就好似弱智咁樣咧，就問翻你咧第七個 pattern 係幾多咧？就係4加7乘5啦。咁所以咧就係35再加翻4咧，就係等於翻39。咁所以咧個答案咧就係 C。